一連3場嘅夏日流行音樂節喺一片妖氣沖天嘅氣氛之下圓滿落幕。音樂會以獅子山下為主題，多位嘉賓梗係要帶唱羅文嘅經典歌曲啦。羅技嘅2位徒弟容祖兒、鄭伊健，再加上妖味十足嘅草蜢，仲有碧科齊jam 歌，令現場氣氛嗨到爆啊！伊健祖兒就話咧，自己喺台上面咧，未去到師傅嗰種級數嗰種妖啊。你哋即係經過3晚，你覺得佢兩個妖嘅功力有冇睇？其實我哋大家都未去到師傅級嘅妖，係啊。大家都未去到嘅。但係我哋3晚同即係碧科啊、伊健同埋阿祖兒咧，都覺得喺台上面咧非常好玩，同埋有一個好新鮮感，因為我哋平時其實幾少係同台嘅，咁尤其是 May Park 啦，咁我哋一齊 jam 羅技嘅激光中，咁每個都有一種唔同嘅妖味，當然一定唔及師祖阿羅文啦，咁但係因為每個人嘅唔同嘅妖味加埋一齊咧，我就覺得好得意呢個感覺，即係大家觀眾睇到個反應都見到大家好興奮，所以我哋都幾滿足。第3晚之後咧，啲妖嘅級數咧，邊個提升得多啲先？佢係唔係？佢係達至個忘我境界啦，已經。因為佢哋我提升啫，我哋越嚟越強啊嘛，越戰越強。越唱越強，係。頭先我見 Mandy 嘅時候，伊健同阿草蜢都跳下啲肢體。佢啊，其實我哋都唔知係 jam 嘅啫，我唔知做咗咩嘅。係啊，我哋都係忘我去啦，同埋咧諗住即係羅技同埋妹姐會，如果喺台上面會點樣去演繹呢首激光中咧？咁我哋咪盡情咁樣去模仿佢咯。今次嘅音樂會，羅技嘅家姐同妹妹都有嚟到現場欣賞。喺慶功宴上，佢哋見到 Joey 同伊健時，仲相當開心添。頭先我見師傅即係家姐同妹妹都嚟3晚都有嚟晒。係啊，係。頭先都見你同佢哋都傾咗好耐偈喎。係啊，每一晚都見到，都會同佢傾偈。我哋有冇話你哋表現如何啊？好，開心。係啊，見到佢哋開心，我哋又好開心。幾位嚟自唔同唱片公司嘅歌手難得同台合作，自然係相當開心啦。草蜢仲話今次演出好似佢哋即將舉行嘅25週年演唱會嘅預演一樣，非常之好玩啊！同樣喺年尾開 show 嘅 Joey 就話希望到時草蜢、伊健等人都會抽時間去欣賞自己嘅演出。講到暑假已經去到尾聲 ，Joey 就諗起讀書時要喺最後幾日趕做暑期作業嘅事啊！細個嘅時候有冇話即係臨到暑假尾要趕暑期作業啊，或者要買校服要買嗰啲啊？我都係會唔做嘅。真係㗎？好曳嘅咩？通常唔使交噶嘛，即係嗱，你哋好交啦。結果係因為嗰啲老師就開課啦，咪開課就要睇嗰啲新嗰啲功課，咁跟住就唔記得咗啦。我其實咧嗰啲係嘅暑期作業冇人改㗎，不過大家咧千祈唔好咁樣做。我係一個反面教材，唔好意思。我都係最後嗰日先做嘅，不過。校服啊嗰啲咧，校服嗰啲可唔可以自己買啊？或者書簿啊啲唔知搞掂。好期待㗎，因為咧啲新書咧有書味㗎，書香啊嗰啲叫做。咁咧會揭去聞佢咯。但係細個已經包書，會唔會自己包書㗎？包書係有試過嘅，但係包完之後唔讀咯，好笑。嘥咗。聽呢件係活生生嘅反面教材。係，佢係正面，我係反面嘅。